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今次咧，路人乙借咗盒咁嘅嘢俾我啊，田宮嘅79年嘅，可以話係第一批嘅 Formula，古董嚟嘅 NIB， 即係話未砌過嘅嚇。即刻同大家開盒啊！唔係一個法拉利迷啊，但係最近咧鹹美頓咧加盟法拉利咧，我特別會留意下法拉利。但係呢架 312T 咧，我一定要講多啲，因為 312T 咧，我細個嘅時候咧，我阿爸都有同我講咧，法拉利點厲害啊！原來咧係好多屆1974年啦開始開發啦，直至到1980年咧都用緊呢一架 312T 嘅改變型號嘅嚇，由 312T 一路至到改變去到呢一架模型嘅 312T3 咧，贏過好多屆嘅 Constructors。咁最厲害咧〜就係佢當時咧，仲係用呢個自然吸氣嘅引擎嘅，係後來咧，直至 312T3 之後咧，先至有呢個 turbo 引擎嘅。咁所以咧，呢個可以話係法拉利當時成功嘅一個指標嚟嚇。咁而呢架法拉利 312T3 咧，正正係79年咧田宮出呢架車嘅時候嘅。咁即係話咧，田宮咧及住法拉利嘅 T3 好快咧又出咗盒模型啊，同年之後出呢盒模型嘅。所講啦嚇，田宮第一批嘅Formula One 咧就係呢架開始78年啊，跟住又出呢架。咁呢個都係79年，但係比較後期啊。咁所以話咧應該話佢係第二架田宮嘅Formula One， 就係我而家手頭上呢架。你話係咪古董啊？嗱，田宮第一架遙控車咧9800日元，76年嘅，79年咧賣呢架嘅時候咧只係11000日元啫嚇。但係今天咧我揾到只可以揾到一個整咗嘅啫嚇 ，New Build 都500幾蚊美金啊！咁如果 New in Box 係點咧？而家我手頭上呢架咧就係 New in Box 啊！咁如果你揾到有 New in Box 賣嘅，你話俾我聽啦嚇。可能較早時候係有啲嘅，但係我翻查記錄咧，好難揾到一個 New in Box。咁咧有啲版本咧呢度咧就冇咗啲日本字，咁可能有唔同國家嘅出售嘅時候咧，就有啲個盒咧嘅 print out 咧嘅 printing 咧有啲唔同嘅。咁如果你見到咧，你記住咧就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嚇。一架砌咗幾多4000幾蚊，咁而家呢個未砌又點咧嚇？快啲打開嚟睇下先嚇。咁咧當然係有呢個説明書啦，一陣講啦。咁應該係膠殼嚟嘅，有貼紙。咁睇下張貼紙先啦，79年嘅貼紙啊。哇，都幾好喎！有呢啲都係貼紙嚟，幾張唔同大細嘅貼紙，攞出嚟睇下先。OK， 一張。2張，我仲有呢啲貼紙嘅 plastic body 先用嘅，clear body 係用呢張嘅。咦？如果透明殼咧用呢個，膠殼嘅用呢個，咁即係呢兩張咧我唔同啦，冇錯啦嚇。呢張咧就係膠殼貼紙，呢張咧就係透明殼貼紙，即係話呢架車咧有2個殼贈送嘅，一個咧就係透明殼，一個就係膠殼啊！咁當時有砌過呢架車或者考慮買呢架車嘅所有觀眾咧，快啲留言啊！原來有2個殼嘅，話唔定咧有啲觀眾咧就係砌咗一個殼，跟住另一個殼咧就冇砌到都唔奇啊！啱啱攞啲嘢出嚟先啊！有個盒啊，果然係啊，一個透明殼，一個硬膠殼啊！嗱，79年嘅透明殼咧就冇保護貼嘅，但係咧就好硬、好厚。咁啊，同現在嘅田宮咧其實真係相若嘅。現在嘅田宮殼咧都係好硬、好厚㗎。咁但係就唔知道啲物料會唔會有改變啊嚇？咁好多人話田宮車咧，即係雙星嘅呢啲透明殼咧係容易爛啲，因為嗰啲摺痕咧真係利啲啊嚇。咁啊呢個咧其實真係好靚啊！咁咧如果我嗰陣時79年係真係買到依架車嘅話咧，
我應該會砌膠殼嘅，因為膠殼真係仔細好多，因為佢真係像真好多啊膠殼。透明殼咧就可能我嚟鬥啦嚇，咁話唔定我整晒兩個殼。咁我想問下啦，有冇啲觀眾咧當時買咗呢個車兩個都整晒，玩嘅時候咧用透明殼，擠嘅時候用膠殼咧，又或者擠到現在咧嚇，快啲俾我知。嗱，跟呢個車嚟咧係用膠胎嘅，咁咧其實田宮咧喺早一年咧78年咧出嗰個 Ligier 咧嘅法國嘅 Formula 咧，其實都係用同樣嘅胎嘅，因為都係 Goodyear。咁我睇嚟咧就係冇改變嘅呢條胎啊，呢4條胎。咁就你知啦，田宮係好興咁做嘅，佢一個車架咧就可能咧啲嘢係用出多一個殼咧，咁啊可以再重新賣過咁Ligier 應該咧當時咧即係個法國 Formula 咧就冇咁出位啊，亦都冇咁受歡迎啊。法拉利就一定受歡迎啦。咁可能係因為咁咧，佢係稍為法拉利咧竟然係遲少少先出㗎。而啲膠胎咧今天保持得非常好啊。咁咧嗱，我終於都見到呢一個Servo Saver 啦。呢個 Servo Saver 咧砌埋之後咧有條鐵線框，即係有條彈力嘅鐵線框咧，再加埋落去咧。就成為一個 Servo Saver，咁佢唔係用即係唔係有彈弓啊，或者係一啲彈片啊，佢係一條彈條咁圓揼揼嘅咁框住呢兩個嘅。咁其餘我相信咧係車即係鑲住車殼嘅一啲部分嚟。咁我相信如果對於法拉利係有記憶嘅，或者對於呢架車有記憶嘅話咧，最記得咧就係呢啲即係閃閃亮嘅風翼啦。呢個風翼唔知係車尾定車頭咧，睇嚟咧就係車尾嘅。咁跟住咧有個透明嘅 canopy， 即係有個叫大銀幕啦嚇。咁但係已經變咗少少綠色嚇，唔係真係完全透明顏色啊。原來嗰陣時嘅 Formula 咧係仲有塊前擋玻璃嘅嚇。咁有個呢個應該咧就係前面嗰個風翼嚟嘅。呢塊咧應該係後面嘅風翼嚟嘅嚇，咁仲有個人形啦，仲有嘅車嘅尾部嘅死氣喉嗰啲位置啦嚇，睇嚟呢個咧係俾膠即係硬膠個車殼用㗎啦嚇。咁佢同期應該係有㗎1:12嘅靜態模型咁樣，將個靜態模型嘅部分咧擠咗落呢架遙控車度。嗱，我最有興趣咧，當然係啲機械部分啦，或者內部結構啦嚇，金屬底板。咁咧應該呢啲都係集出嚟嘅鋁合金掛，跟住咧就係用倒模嘅辦法就做出嚟嘅頭擔。咁咧有個網民咧就分享話：呢啲頭擔咧冇爛過嘅嚇，原來嗰陣時幾好嘅。咁但係當然係重啦嚇，即係如果你我嚟比賽，你又相信重量嘅話咧，咁可能就會覺得買個輕啲咁，所以咧係日後係進步咗好多。咁呢啲係硬膠嘅轉向嚟嘅，咁所以可能有機會咧係爆或者裂嘅。咁如果有發生過嘅話咧，話俾我哋知啦。後期咧田宮將佢變成白色有尼龍喺裏面，咁應該就硬淨。我記得用個後邊嗰隻咧，即係白色嗰隻尼龍嗰隻咧，真係硬得好交關，即係點樣咧硬淨都好交關啦嚇，好耐用啊。咁咧佢都有兩個 walnut 係愛嚟鑲住呢一塊。Servo 板嘅 Servo 板同主板咧底板咧就有啲緩衝嘅，咁咧有好雪白嘅一個差速齒同埋直軸齒，咁你可以選擇差速齒或者直軸齒啦嚇。咁亦都有一個當時78年先至有嘅無段變速嚇，咁擠埋落呢個79年嘅呢個法拉利度。咁但係呢個無段變速咧，呢個電阻部分就保存得好啦，但係呢度咧，啲銅咧開始有啲生鏽顏色啊，咁呢啲無可避免。咁但係呢個咧完全未推過喐過嘅。咁咧呢個係早期嘅產品嚟嘅，因為咧我記得我後期買咧兩邊咧就唔會凹咗入去。而家呢度兩邊咧係平嘅，大家希望呢個角度望到啊，去到即係電阻線去到邊緣咧，兩邊咧就平咗。我後來買嗰隻咧，全個係圓筒形㗎啦，應該都冇乜，即係唔會咁特別啦。去到嗰度平咗，咁可能咧係突然間圓，跟住就突然間凹咗入去嘅話咧，就
實有火花啦。呢、個就即係後來係改進咗嘅。咁跟住咧，佢就送咗個380摩打，應該都係萬寶字咯，冇乜第啲其他牌子啊。咁但係嗰陣時咧，呢架車咧就係可以用4粒電芯，或者用 NICD 嘅。咁而嗰陣時啲 NICD 應該都係6W嘅。咁睇下有冇6W插先，呢度見唔到啊。咁跟住咧送咗啲銅杯士，又係咧一個可以頭尾選擇用嘅細齒同埋大齒啦，一個個嘅啫嚇。咁就見唔到，我暫時見唔到啤領啦。咁呢個摩打座咧就喺後面嘅。呢個摩打座可唔可以用540摩打咧？應該係得嘅。咁反而用呢個380咧，可能要多個 adapter 都唔奇啦嚇。嗱，跟車嚟咧有張咁嘅卡紙嘅，呢張卡紙咧有少少指引，話俾你知點樣噴殼。咁當時啲殼嗰陣時嘅罐裝噴油咧係咁嘅。咁而家你應該都唔認得㗎啦嚇，後生一輩應該未見過啊，我都唔記得啦嚇。雖然我都唔後生。咁咧跟住咧嗱，嗰陣時佢已經有用鉸剪剪㗎啦。79年啊，如果79年仲走去用戒刀戒嘅話咧，其實真係經已落後啦。點解唔用把靚啲嘅鉸剪剪咧？只不過係嗰陣時冇轉彎嘅鉸剪啫嚇，即係直剪啫。咁去到剪啲麻煩位啊，咁可能要省啊咁啦嚇。跟住教你點樣遮殼嚟噴啊！嗰陣時其實已經有做緊現在嘅嘢㗎啦。跟住咧嗱，呢度啦，就係頭先嗰兩條黑膠條咧上咗落架車度。嗱，呢個時候都已經唔理個車殼出面會唔會有少少即係睇到穿崩嘢啦。而家有㗎，有兩粒螺絲頭咧突咗出嚟，仲有兩個戒指嘅。咁咧76年咧架保時捷咧就收埋晒呢啲嘢。79年嘅 Formula 咧，就算你用硬膠殼咧又好，軟膠殼啦嚇，都可能突咗兩粒螺絲出嚟啊！咁就整好呢個殼啊，呢個應該係透明殼嚟嘅。咁咧外在美緊要，但係內在美就仲緊要啦。我最中意睇啲零件嘅啦，睇下有冇零件先啊！呢度呢個盒打得開嘅。咁咧裡面有啲乜咧？嗱，有車鈴啦，啲車鈴好特別啊！你睇。有收腰嘅，好似個杯咁嘅形狀啊，酒杯型。跟住咧就有應該係 ABS 嘅頭泵把，同埋一啲 side guard 啊嚇，側跟嗰兩個，即係如果撞車嘅時候咧，有啲咩碰撞嘅時候咧，保護到架車。跟住仲有好多膠料。咁咧呢一包咧近鏡啲先嚇，呢包咧就係一啲插頭嚟嘅嗱，6W插頭啦。嗰陣時嘅橡筋已經變咗色啦嚇，六角匙同埋舊款嘅六角批啊。咁呢樽咧綠色呢樽咧睇嚟係潤滑油嚟嘅。咁就係咁啦，就係啲推杆啊，呢黑色嘅最舊款田宮推杆。咁呢個咧我都唔使睇就記得啦嚇，我相信有啲朋友睇過我啲片咧就知道啊，呢個咧唔係風翼架嚟嘅，係一個尾泵把嚟嘅，咁啊可以俾你吊住架車，用手拎起架車。咁呢架車有好多包咗咧，係全部淨係佢使用嘅零件嘅，2mm 螺絲啦，同埋絲帽啦嚇。跟住有啲3mm 螺絲同埋絲帽同埋戒指啦，咁呢個咧就係俾所有 F1 用。咁當時應該得兩架 F1 嘅啫，呢架車出嘅時候，但係後來越嚟越多啦。咁所以呢啲部件都可能係多過俾一架車用啦。咁呢包又係有啲3mm 螺絲同埋絲帽啦、戒指啦，仲有啲彈弓戒指，我見到啊。咁呢包咧就開始多啲4mm 螺絲啊，粗啲，同埋咧嗰啲攞啲 lock nut 啦嚇，同埋4mm 嘅彈弓戒指都有。不過呢嚿咩嘢嚟嘅？呢嚿睇嚟係一個美嘅風翼架嚟嘅，係鋁做嘅，集出嚟跟住接起。呢粒嘢都幾得意啊！咁仲有呢個我完全唔知係咩嘢嘅，又係
呢塊好似係鐵嚟嘅，唔係鋁。咁呢兩塊一定係風翼嘅兩邊啦嚇。咁你哋如果玩而家嘅 Touring Car 有冇類似呢啲嘢咧嚇？其實有嘅，不過我哋嗰啲係長方形啊，嗰陣時咧有真係有啲特別梯形嘅形狀。嗱，如果呢架車係真係79年買嘅話，呢張就係古董嚟㗎啦，雙面膠紙。先都冇近鏡見到啲碌，另外我話呢架車如果真係79年買咧，因為79年出產啫，唔代表佢1年之後就斷，即係唔再出生產㗎。咁可能有幾年貨仔啊，幾時斷貨開始唔知道。咁所以咧話唔定係之後先買都唔奇咁，但係都係得幾年嘅就真係。咁而家咧你應該揾到一啲依架312 T3嘅一啲復刻版嘅，但係復刻版咧好似咧就唔係咁嘅盒噶啦，亦都唔係咁嘅包裝，好多嘢都唔同晒啊，車架都唔同。咁但係如果你發現嗰個車殼咧同你嘅復刻版係好相近或者唔相近嘅咧，咁啊請你而家咧即係指正下啦，話俾我哋知究竟復刻版嘅車殼係點啦，呢個車殼係點啦，等等啦嚇。我哋起碼你睇到舊嘅始祖版先啊。咁你睇下呢個設計啦，312 T3嘅真相啦，跟住咧有畫圖啦，跟住有解剖圖。第1、2版咧，我相信如果睇過我啲片嘅話，都認得㗎啦嚇。78年、79年都係咁上下嘅嘢嚟。好，一開始就要準備遙控元件啦。跟住咧一黐胎啊，嗰陣時已經有呢個速乾膠啦。79年嚇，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咁香港真係有速乾膠而係販賣嘅，即係大量販賣，我哋叫 AA 膠嘅。咁咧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嚇？咁呢個咧嗱就係整個後續同埋嗰個差速。咁差速嘅嗰嚿嘢咧，依嚿係膠嚟嘅，塑膠。後來我記得我嗰陣時話咧已經唔係塑膠噶啦啊。咁你睇下啦，個車胎係象真嘅啊，嗰個形狀啦，同埋個 offset 都係象真。咁已經再冇避震啦嚇，係靠個底板有少少扭動嘅啫嚇。咁頭先我嗰個 Servo Saver 咧用一條金屬條作彈力嘅嚇。咁你用過呢隻嘅話咧，就話俾我哋知有冇虛位啦嚇，夠唔夠硬啦，定係太硬啦嚇，有冇得調校啊？睇嚟嚇。咁跟住咧車頭嘅轉向嘅推杆啦嚇，一條短一條長就無可避免嘅，因為1:10嘅。雖然呢個係1:10咁，但係咧而家 Formula 嘅樣嘢都係擠到好矮 ，Servo 咧擠得好前。跟住咧嗰兩個 side guard，頭先嗰兩個白色嗰兩個防撞嘅物料啦嚇。咁你睇下嗰塊底板咧，我而家拆唔到出嚟俾大家睇下，幾纖幼。中間穿咗幾多窿啊？為咗偷輕。咁跟住呢個就係個 Servo 板啊，個 Servo 架有框咁嘅形狀嘅。我相信嗰陣時咧，如果你玩過呢架車嘅話咧，亦都撞過嘅話咧，一定攣晒㗎啦嚇。如果有呢啲咁嘅牢騷嘅咁嘅，即管喺下面留言嗰度發啦嚇。跟住咧就整嗰兩個 Servo， 點解仲要有個 Servo 嘅底片咧咁得意咧嚇？有兩個承接住嘅 Servo 嘅嘢咧嚇。咁照計 Servo 都唔使點散熱，嗰陣時啲 Servo 係全部膠殼㗎嚇，唔係金屬殼㗎，亦都唔會金屬齒啊。咁所以咧成日掃齒嘅，如果撞擊嘅話嚇。咁跟住咧就你睇下嗱，佢都冇打算叫你用4粒電芯，直接叫你用呢個 NICD 啦。睇嚟都唔可以用4粒電芯添，我畫錯咗都唔知道。咁跟住就教你點樣調校呢個無段變速啦。咁我相信一有叉電，大家都唔會再入4粒電芯落去咁貴㗎啦嚇，換電都換到手軟啦嚇。咁呢個真係嗰個尾嘅風翼架啦。
咁同埋嗰個膠嘅裝飾嚟嘅，噴死氣喉裝飾啦。咁嗰隻尾嘅風翼咧，原來仲有好多少少 parts，咁呢啲 parts 咧係咪可以調校嗰個風翼嘅角度咧？睇嚟就冇乜見到有調校嘅可能性啊 ，sorry。咁跟住咧就係整個車殼啦。呢個車殼究竟係 clear body 定係硬膠嘅 body 咧？應該係硬膠嗰個殼嚟啦，都有螺絲突出嚟。咁啊冇辦法啦，亦都要容忍下，因為呢個只係一個遙控車嚟，就唔係一件靜態模型嚟嘅。咁你淨望落去呢幅相咧，你都見到啊，多咗兩嚿嘢。照計架車就冇嘅，真車就冇。咁啊，前面個泵把咁大嚿咧，真車亦冇嘅嚇。咁但係咧呢度咧就即係遙控車同埋靜態模型結合之下咧，梗有啲妥協啦。跟住咧就教你調校轉向嗰啲角度啦。咁會話俾你知有啲咩可以買啦。嗱，嗰陣時嗰一剎那咧有三文胎買啦，有海綿胎買啦，亦有啤梨買嘅話，呢盒啤梨應該如果加埋個盒賣嘅話，而家又係古董嚟，值錢嘅嚇。跟住咧就有啲安全指引啦。呢版有乜用咧？我都唔係好知，我諗我都唔會理嘅啦。呢版就算砌完之後，呢版 painting and marking 要理，因為要知道嗰啲貼紙貼嘅位置啊嘛嚇。可能跟啲呢個咁嘅圖咧，就連晒所有貼紙㗎啦。好，跟住係部件變形。咁呢個膠殼再一次欣賞下，哇！其實嗰啲紅色真係好靚嘅。咁你又話俾我聽個復刻版係咪咁上下啦？個復刻版係咪硬膠殼嘅咧？我而家唔走去抄啲資料啦，我冇乜興趣買復刻版嗰架，又好似連埋遙控器嗰啲嘅。咁如果你又知得多啲資料，或者都值得買喎，你話俾我哋聽啦嚇。咁咧要留意嘅咧，呢個 Lexan 殼咧睇多次啦，當然欣賞多次啦，就去擸埋個前面呢個風翼嘅。咁你諗下剪到嚟呢度好鬼窄嘅，當時有冇由呢度斷開過咧？定係因為前面有個大嘅 ABS 泵把冇事咧嚇？即係如果即管即係玩過呢架車嘅年紀較成熟嘅人士講多啲嗰陣時嘅感受俾我哋聽啦。嗱，仲欠咗大家咧就係個盒嘅側跟啊，咁望下啲 artwork 啦。呢個解剖圖啦，咁都係七彩嘅。咁咧呢度咧就直情係成架車嘅，即係真車嘅嗰啲花款啦。跟住咧就話俾你知係膠胎啦嚇，嗰陣時嘅架構係點啦。我最近就開過 F40嘅嗰陣時咧，就個盒上面應該有法拉利俾田工粘嘅一啲銀色貼紙，即係話咧，佢譬如控制到個數目啊。咁依家嗰陣時咧，79年應該未有呢樣嘢啦。點睇成個盒咧都冇呢種類似咁嘅限量嘅招紙啊！嗱，我揾全個盒咧都冇講話呢一個車殼咧嘅設計咧係屬於田工，咁即係話咧，其他牌子都可以出法拉利啊。咁啊，唔知佢點樣同法拉利傾呢個版權啦。咁再八卦個說明書都冇講話真正講到一個版權翻嚟嘅。咁唔通嗰陣時呢啲版權法例未曾發展得好好？嗱，再一次多謝路人乙咧借出咁好嘅嘢，我可以望下摸下嚇，大家都可以分享下。如果你中意呢盒模型嘅話咧，其實路人乙咧有機會割愛嘅，留個聯絡啊！如果你有類似嘅模型或者咧新模型咧，我都想打開盒拍下片嘅，借俾我，咁我會揸車嚟攞嘅。喜歡呢啲片嘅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跟住個播放清單揾翻你想睇嘅嘢啊，例如舊模型或者新模型啊。
盡快同大家再見面，拜拜。